我係浸信會沙田圍呂明才小學尹希文老師。今次拍呢條片呢，係想用 Canva 製作簡報，同埋用 Canva AI 輔助設計藝術作品。想同大家簡單去介紹下點樣去用 Canva 去創作簡報，包括啲步驟啊、小貼士，點樣去提升一啲製作嘅技巧。入到 Canva 呢，可以首先去選一個 template， 跟住根據需要去編輯文本同埋圖像，再加啲內容，之後再可以插入圖片、圖表或者一啲嘅視覺元素去增強呢個效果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入去 Canva 度睇睇。入去 Canva 咧喺左下角呢度咧就會係有登入啦，咁你可以自己用 Gmail 或者你學校嘅 account 去登入嘅。登入咗之後咧，可能會簡單去填寫少少個人資料，咁你就可以用噶啦。咁咧喺 Home 呢邊咧，咁呢度就有一欄設計嘅一啲嘅 template 去供大家去參考。我今次咧主要係想做簡報，咁所以咧就 click 去 presentation。入咗去 presentation 咧，咁就會出現呢個版面，咁你就可以咧去撳 design， 跟住就可以選擇 template 你想要嘅嘢啦。咁我今次咧就會係想講一個關於art gallery 嘅，咁我就打 art gallery， 咁佢就會出現咗呢一堆嘅 template 啦。咁我就揀其中呢個可以一路咁樣碌落去。咁如果你見到右邊右下角呢個 template 係冇嘢嘅話，即係佢係免費。有一啲咧係要升級咗咧先可以有嘅。咁因為我而家用緊呢個係 education 嘅 account， 所以我就冇呢個問題啦。咁我而家就揀呢一個，揀咗呢個咧我就 apply all， 咁佢就會咧係導出咗呢一堆嘅 PowerPoint 噶啦。咁我就可以點選呢啲圖啦，咁就去更改佢嘅。咁我今次咧做呢個簡報嘅主題係想咧記錄翻我自己啦，我就去咗荷蘭嘅梵高博物館嗰度參觀，咁我不如就想整個簡報去記錄下。咁我就開頭試下幾頁咧去記錄翻影咗啲乜嘢嘅畫作啊，同埋簡單介紹下。咁我呢度咧有啲相咧，我係想用我自己影嗰張，咁我就可以咧係 upload 翻嘅喎，咁可以喺左邊 upload 呢度就去揾翻嘅。咁方便自己揾咧，咁大家咧就可以開 folders 咧，去將你想要嘅一啲 resource 啊、一啲相啊、一啲畫嘅圖啊等等就可以咧擺晒喺入邊。當然你係有好多類別嘅，咁就分類啦。譬如我今次咧就淨係好多畫作，關於畫作嘅，咁我就放晒喺呢度啦。咁譬如一開始咧，我就想放佢嘅向日葵喺度。咁可能呢張太歪啦，我唔要，咁我就要另外一張。咁我將佢原本個 delete 佢，咁我咧就放張相過嚟。呢張咧有太多其他唔想要嘅嘢啦，好多個埲牆嘅顏色，咁我就可以咧撳下上邊咧，佢有一個可以將佢剪修剪，我就將佢咧四個邊邊撳實嗰個 L 位，咁拉一拉，再將佢放翻大，咁我就可以咧換咗我想要嘅畫作啦。咁另外呢一邊都係啦，我就可以將佢咧擺過嚟，調整下佢嘅大細。咁中間呢度咧，我就可以點佢啦。可能呢個我想改嘅 ，double click 佢，可能就係梵高博物館。咁我將呢啲咧，其實全部都可以將佢放大啦、縮細啦、改顏色啦。咁我想改呢個文字嘅 size 咧，就可以撳上邊 font size 度，一路咁加，或者可能我試下56係點，然之後咧，將佢擺翻去中間個位啦。咁我第一張完成咗咧，就可以 click 去下邊第二張嗰度啦。咁呢一個咧，我直情係我發現我想調下個次序，我將第二呢個我唔記得咗咧，係要有最開頭
一個梵高博物館嗰張相嘅，咁我哋而家調翻去最開頭，然之後我就將呢啲咧全部整走佢。咁移動下去睇下，哦，係咪跟埋個框咧？原來係連埋個框，即係話如果我整走佢咧，就會冇埋個框嘅。咁可能呢個我就全部整走佢啦。咁因為我可能想要翻呢個框，咁我留翻喺度睇下，一陣間調校下個圖嘅大細啦。我喺荷蘭嗰陣時就影咗咧梵高博物館，咁我就想將佢咧放喺度，縮翻細，擺翻喺呢度。係啦，咁我呢個簡報最主要就係想介紹下梵高博物館，咁我就將佢最開頭一張相放喺成個簡報嘅第一頁，之後咧先至講入邊嘅畫作。咁譬如咧，我就想介紹下呢一個究竟係啲咩畫作嚟，個名係咩喎？咁佢向日葵啦，咁我咧都想打少少佢嘅資料咧。咁我今次咧就想用埋一個 AI 嘅工具去幫手，咁佢叫 Claude。GLOK，咁我打啲我想問嘅嘢落去咧，佢就會出噶啦，出現咗一啲嘅答案啊，或者啲建議。咁我打我想要咧梵高最出名嘅10件作品嘅介紹，咁佢就出咗下邊呢一堆啦。咁咧第一係星野啦，咁之後咧就有向日葵啊等等呢啲。咁向日葵呢個就係我想要嘅，我就將佢 copy。咁當然咧，係 AI 咧係未必100% 係準確，咁你都要咧係 fact check，即係要去查清楚啲資料係啱唔啱啦。咁因為佢呢個資料比較簡單，咁咧初步望咗，咁都 OK 喎。咁我就咧貼上去啦。咁啊太大咧，我就將佢縮細，可能睇下可唔可以縮到細少少咧，就拉翻呢個框啦，將佢咁樣縮細。咁咧就可以咧校一校，去拼晒去最左邊，係啦，咁都可以嘅。咁咧就講向日葵，本身係梵高喺阿爾納士咧創作嘅，咁佢係想裝飾佢同高更嘅嗰個黃色支架啦，象徵希望同友誼咁樣，係比較有標誌性嘅作品之一。咁呢個好簡單嘅一個介紹。跟住咧，我想放嘅係佢嘅臥室啦。其實就影咗佢好多嘅作品，咁我示範少少，咁你就將佢插入去啦，可能呢張大少少啦。好，咁跟住呢個就唔要啦。咦，唔係喎，想要翻個文字喎，咁我就 undo，係啊，上邊呢個可以 undo 佢啦。咁我係啦，篩選翻中間呢個圖先，我就淨係唔要呢個圖。咁呢個咧，我就將佢可以移去右少少啦。佢出現咗個格咧，就係我想揀嘅嗰樣嘢。擊佢一下，跟住佢就會框住佢，咁就係你想揀嗰個啦。好，咁呢個又係有個簡介嘅。咁我哋就 copy 佢，亦都係阿爾勒嘅呢個地方啦。咁佢就有啲簡單嘅家具同埋明亮嘅色彩，營造溫馨